好，唔好嘥，繼續影下先。咁呢度好崎嶇啊嚇！你可能會問啊，點解搭咁耐車，山長水遠，唔知為乜咁嚟到呢個廢廢地嘅城呢？咁其實呢，佢呢好出名嘅喎，因為呢，喺呢個 A.D. 79年嘅時候呢，一場火山爆發，啲灰呢就將呢個城市掩蓋咗。咁呢啲人呢，一瞬間呢死晒，而呢個城呢亦都被埋沒咗㗎。咁呢，可能大家有見過一啲好出名嘅圖畫喺啲書度，就見到啲人呢係俾啲熔岩包住嘅。咁呢，我哋仲唔知佢喺邊啊，暫時，但係呢，會揾到出嚟啦。應該可能喺啲妙思人馬嗰呢度。唉，你睇下，死成咁，如果有人喺度幫我影相，你話幾好呢？好，廣播到此為止，我繼續影相。